咁大約離開即係700寸啦，一尺啊都 OK 都 OK。咁我而家手揸住慢慢少少啊，舒服啲。咁我中意佢呢個係圓嘅佢嗰個紅海德近少少，呢個圓嘅都好清楚，同埋即係佢響亮好多，IV 度響亮好多，即係都值得推介 IV 度。2.7聽過未？係啊，反為咗 AF 就好細聲，正話 AF 開個聲 ，AF 嘅聲音啊得你一半都冇，好細聲。係啊，我正話同阿 AF 打下招呼 ，AF 即係冇舒服都即係打下招呼啫，即係啲聲音係冇阿 YH 啊你啊啲聲音咁大聲啊，即係個摩聲大聲，清楚大聲。喂 OK 啊 ，good， 2.7聽過未？聽高咪呢度 YH。係，都係。咁嘅，因為我幫你同 VBA 買機嗰陣時咧，我都係部 iRadio 買咗唔係好耐。咁我後期咧我就懷疑個 iRadio V2 版咧就會有輕機嘅問題。咁因為我其實買嘅時候我都做足功課，就問咗 V2、V3 有咩分別。咁佢個廠嗰邊話就基本冇分別，係跳線唔同。咁我就冇懷疑，但係經過測試之後咧，感覺咧 V2 版好似容易輕機啲。為咗尋真理咧，我就訂咗部 V3 版翻嚟。咁我同事咧我就 feedback 咗俾間廠，因為我就如果我早啲知道呢件事咧，我就叫你等埋我結果先至買機。大家我試之前未知呢件事啊嘛。咁我而家就個廠知道呢樣嘢，就可能會喺嗰個數字嗰個固件粒機嗰度咧解決呢個問題咧，同廠溝通緊啊。即係當然唔係我溝通啦。差唔差收到我講嘅嘢？有時可能我都輕咗機。點解又輕機啦？又先有啲啊，聽唔到話 YH 係咪可以換機？講笑啫。我頭先話咧，而家聽唔聽到我講嘢？confirm下先。聽到。我頭先話我同你訂機嗰日咧，咁我都係部 iRadio 玩咗好耐，咁就後期我就發現有輕機，咁呢個我已經同你訂咗機㗎啦。咁後尾我就因為我買之前咧，我都問過佢哋到底 V2 版、V3 版有咩分別，我知有版本分嘅，佢哋又話應該又冇分別，因為 V3 版係針對韓國客戶咧，我就貼鬼數頻嘅個分別，即係話佢條線有啲唔同。咁但係我咧V2 版翻咗嚟之後咧，咁即係呢件事係我同你訂機之後嘅，就都感覺係好似輕機都幾頻密。咁我就通過嗰個店咧就溝通咗廠咧，就話俾佢知啲咁嘅 feedback。咁而家廠嗰度咧，係先啊。而家廠嗰度咧，就好似都知道有呢個問題咧，佢就會喺嗰個數字嗰個 firmware 嗰度咧，睇下可唔可以解決呢個問題。咁我通過嗰個店同個廠傾緊呢樣嘢嘅。咁因為咁我話如果求真理咧，我都訂咗部 V3 版翻嚟，一條氣唔順，係咪 V3 版咧就冇咁易輕機，所以我部 V3 版聽日到啊。而家聽明你又買咗部 V3 版，正話有輕機啦，即係唔緊要啦，冇所謂，即係大家都唔想，即係啲乜嘢，以後輕機啊，燒開機車先再開現代，即係而家 V2 版冇得換，有冇得換個 V3 版？首先一樣嘢咧，唔好意思先，因為如果我幫你訂嗰日就未知呢啲嘢嘅，如果我知啲嘢咧，我就我係之後嘅事嚟嘅。咁如果我知呢啲嘢咧，咁應該我
等埋我 V 3版我證實咗係咪呢個問題咧，先至訂。因為我之前未知呢件事，咁但係而家我就問緊個廠嗰度，咁佢話廠嗰度咧啲工程師咧就解決中，即係會喺嗰個 firmware 嗰度咧個數碼 firmware 嗰度咧嘗試解決呢件事。